落到嚟咧2023年第35題啦，呢題咧32%咧比較多人錯喎，睇睇佢講咩啦，就話有條咧函數 function 啦，咁啊然後就話啦 m 係一個實常數，下列有關 y 等於-3x 圖像嘅敘述邊一樣嘢係啱啊？咁咧大家兩個做法嘅，咁啊因為我哋咧其實都係要揾翻一個頂點 vertex 啦，咁一係咧先揾呢個，再經歷咧呢一個 y 等於-3x 嘅嗰個改變啦，另一個做法。直接咧就係懟呢個-3x 嗰個改變咧入去呢度去再做一個配方法啦。咁兩個方法都得嘅，咁但係咧咁我就用前者個方法啦。咁啊相對快捷少少啦。咁啊快少少咧寫俾大家睇啦，等於3x 次加18mx 再加22m 次啦。咁啊呢度咧好快做一做俾大家睇啦，就係、x 次啦，再加翻一個呢邊咧就變咗6mx 啦。咁咧就因此咧，我哋就再加翻一個3m 嘅次，再減一個3m 嘅次啦。咁大家想睇翻配方法 Complete Square 咧係點樣做咧？咁我之前都有拍片講過咧，大家可以睇翻嗰度嘅片咧，喺個 channel 度揾翻出嚟咧就可以噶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方便啲咧，可以去 playlist 嗰度咧直接抄片咧，再快捷啲嘅喺長達嗰個系列片嗰度出現嘅。咁啊，呢度咧，所以我哋計完落去咧就 x 加3m 嘅次啦。後面啦，今日變咗減9m 次，再加個22m 次，但係唔係嘅，因為我哋仲要乘多個3，所以咧實際係3嘅3次方就係減27m 次加22m 次啦。所以最終咧計完落去咧就係咁樣嘅，就係-5m 次。所以嗰個頂點咧一開波就係-3m、-5m 次咁樣嘅。咁好啦，我哋睇翻咧。係點樣咯喎？咁佢就話啦，咁啊經歷咗個改變啦，咁啊記得啦，喺個括號入面咧就影響 x， 括號外面影響 y， 所以咧我哋咧實際上咧得翻係咩咧？應該啦，個 y 嗰個就5m 次啦，括號入面影響住個 x 嘅，咁咧但係佢啲嘢係倒翻轉嘅，你乘以3倍咧，佢唔係受你3倍咁大，佢縮翻細3倍嘅，所以咧應該變翻做-m 嘅，因此我哋就攞呢個對翻啦。圖像嘅頂點 x 坐標係 m， 喂唔係喎，應該叫做-m 嘅喎，所以第一個嘢係錯咗嘅。咁然後啦，佢個頂點 y 坐標係5m 次，呢句嘢絕對冇錯啊！咁但係我哋就 check 埋第三句啦。圖像嘅對稱軸方程啊，呢、個axis of symmetry 啊，equation of axis of symmetry 就 x 加 m 等於0，其實係 check 翻咩？我哋 x 等於翻就係嗰個 x 坐標啊，-m， 所以我哋臨尾調翻個位 x 加 m。係會係等於0咧，因此呢個嘢同為正確咧，所以我哋咧就話2同3都可以係啱，答案咧就會係 D for dot 啦。